出發啦！好，嚟到酒店房間啦，敲下門先。你已經喺入邊啦。嚟到呢個昆明嘅呢個酒店真係好靚啊！睇睇先，呢邊咧係洗手間啦，開櫃。哇，係個自動馬桶啊！嗱，呢隻手佢係咪焗開㗎？好識用喎！沖螺油嘅咋，冇得自動開啊！比較熱嘅洗得，哇！即係佢係乾濕分離嘅，好啊！睇呢度，睇呢度，睇呢度。哎呀，邊個整間雙床房呢？我哋呢啲正經人士係要雙床房㗎，你一張我一張。跟住睇下呢度咧，就可以睇到半島嘅 view 啦。仲有茶餐飲。聽日咧，跟住個 view 咧就係咁樣嘅。喺度飲茶啦，食嘢啦，嘆下啦，外賣都要叫下喎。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我知哇！我哋終於嚟到昆明嘅呢個叫咩公園啊？海甸公園啊，係啊。跟住頭先我哋嚟到嘅時候，好多海鷗飛下飛下飛下。係啊。跟住咧，到我哋嚟到嘅時候，佢食飽咗啦，翻歸啦，翻晒歸啦啲海鷗。後面有粒柱。好靚啊！呢個公園啊，啲海上啲水係藍色噶，個海係藍色噶，個湖係藍色噶。藍色咩？好靚啊！係啊。佢係反光咗個天啫，係嘛？跟住咧睇我未食嘢係醉醉地咁，化妝化出嚟啊！醉了。頭先咧見到個白虎影相，馮同學咧就好大方咁請咗，俾咗佢5蚊雞，影咗啲遊客照啊，強調遊客照。係啊，好少出嚟揾食影相嘅，有影得咁衰。係咁啊，馮同學就我就中意佢咁善良啦，我先都話唔俾 Bring 嘅。 the positive into the society。跟住馮同學咧就話俾啦咁。咩啊？我哋一個自己嚇自己。邊個打我？係邊個？自己嚇自己。我頭先係咪飛出去啊？有。睇。雨林喺度睇緊啲咩？我買。我哋一陣間咧準備雲南，我哋遇到雲南嘅好多小食街啊！我哋而家嚟咗條街咧，腳煎啊，咁樣煎到香香食食。哇！啊係㗎，我咁讀㗎。啊！我哋而家去食呢間食毒蘑菇。我哋而家咧落晒啲菇啦，等住開食啊！個店員話要30分鐘喎。呢啲係咩菇啊？真係搞唔清啊！耶！知食啦！哎呦，龍頭擺試下，哇！我真係感嘆。頭先喺出邊買嘅呢個叫奶味嘅豆腐，真係有啲特別嘅香味，就係有啲噏唔出係咩嘅味，即係佢係好特別嘅配料，你喺順德喺廣東係食唔出嗰種調出嚟嘅香味，係真係食唔出係咩味啊！留翻最後一啖俾我。係啊！留翻啖俾我。係啊！等食啊！好衰啊！嗰啲味道真係好特別。打飯嚟咯，得！哇！佢呢個好家常嘅，就係用啲野
野生菌炒嘅炒飯，見到黑色嗰啲一條條嘅，佢就係啲野生菌。野生菌，嗰啲試下係叫咩先。我同你已經冇話叫咩，佢就叫野生菌。你做咩啊？已經傻咗啊！佢啱啱話咧，冰鮮嘅菌咧，佢嘅毒性就已經係冇乜。哇！你中意個炒飯？啊，試試。哇！即係佢話要6、7月份嚟先至有新鮮嘅。睇個炒飯好普通，但係啲味道係你想象唔到咁豐富啊！係咪啊？佢有辣味，有鮮味，哇！好香。係好有香嘅氣味。呢個炒飯我可以食晒成兜啊！唔好同我搶啊！好大兜喎。今日唔怕食啦。食啊！屌啦聲！開食！我要食10餐，菌菇好啊！好唔好啊，同學？好啊，嚟啦喎！未熟嘅菇菇啊！有乜喺度做咩？佢裝嘅店員有冇話佢啊？係啊，我見啲人話喎。裝下先得咩？哇！唔濃氣咯，呢個真係有鮮味啊！因為芝士流心咁啊！哇！你就我呢個，你一陣食唔食完先啦？唔係一陣去醫院，你送我去醫院㗎。哇！有啊！呢塊係雞皮嚟㗎。哇！食到就哇哇聲，真好好食。佢有種菇好似芝士柳心菇咁啊！芝士流心菇啊！唔係早咗食飯啦，可以食飯，好好食。飯桶，帶咗個飯桶過嚟。佢真係好香啊！啲飯好正，乜啲大佬啊！唔係啊，我覺得好曬，跌咗少少，我唔係嬲你。我係裝飯一條裝飯低你裝冇煲裝，喺第處裝，即係你咁樣接住喺旁邊裝，即係冇整到咁高啦。B 林有冇跌一粒啊？你睇阿嫲點裝飯啊？以後即係我話我還你啊，唔掉你醬入錢落你個肚嘅。佢肯定有攝像頭先咁乖嘅啫。我哋而家煮熟啦，食得未啊？應該就得㗎啦。我要食邊嚿啊？呢個，等陣。即係同學話一個芝士菇喎，你試下。哇，好香啊！成碗飯，而家滿嘅一大碗飯，哇，好香啊！等陣先，我睇下邊。好香啊！時間分別咗。我覺得呢個係煮爛咗嘅。好食嘅。每個口感都有啲唔同喎，係咪啊？每一嚿嘅口感，所以你嘅嘴入邊係好奇妙。呢種。我成個嘴係好似住咗座山咁，成個嘴住咗座山嘅味，即係好香嘅，好有特別嘅香氣啊！誇張嘅你。我真係有啊！呢嚿應該係 creamy 菇啊！係咪 creamy 菇？creamy 菇呢種叫做。每一嚿啲香氣都唔同啊！真係唔同。呢種就係最普通嘅順德人煲湯嘅菇啦，煲湯菇，佢就冇乜特別嘅。呢叫咩菇啊？
呢個雞肉我呢個嗰啲咧，冇咩特別。哇！呢啖湯足足煲咗半個鐘嘅濃縮嘅嗱濃縮雞湯、雞雞菇冇湯。雞加啲菇，我係個 creamy 嗰種感覺。哇，係啊，汁咁啊！好啦，我而家讓我朗口準備飲雞湯，我哋一齊睇下，期待下佢究竟會有啲咩反應咧？鏡頭先飲，好多雞油啊！啊，哇！未飲我已經聞到嗰啲野生菇嘅香氣，撲鼻而來。哇！即係佢唔係哇，佢係哇。佢嘅即係唔係就咁直接？你覺得佢好？佢好鮮啊一樣，即係跟住佢係好潤，佢唔油，一啲都唔油，佢係好清、好香嘅雞同埋菇味。我係覺得佢有啲太濃啦。好濃，怪唔得知個老細話要煮30分鐘，其實係要將啲菇嘅鮮味煮入隻雞嗰度，煮入隻雞乸度啊！跟住再煮翻出嚟啲湯嗰度。佢啲湯嘅顏色首先就超級深黃色嘅，邊飲邊食到嗰啲菇嘅纖維，有啲菇嘅碎，好好